早排先收到小儀要離開商台嘅消息啊，就喺10月17號又有一個震撼彈飛埋嚟，電台長壽節目《早霸王》月尾就要結束啦，就連主持梁嘉琪都表示要離開商台，而且仲會暫別 DJ 工作。咁森美大哥會唔會走㗎？呢條片係由 Sagami 安全套贊助播出。冇事，佢呢就話會同阿鄭 Elsie 主持新節目。係嘅，有開始就有終結，所有嘢都會有完嘅一日。森美啊，好驚啊！小儀，再見啦！森美小儀呢對超黃金組合可以話係完成咗歷史任務。講返早霸王啊，由2009年4月27號正式首播，逢星期1至5朝早嘅10點到12點就會準時聽到森美同小儀把聲噶啦。其實喺早霸王之前呢，有個節目叫駕駛堂，都係由佢哋兩個拍住上噶。之後09年先至緊接同一個檔期變成係早霸王。呢個節目先後換過唔同嘅 DJ， 歷任主持有西瓜、傑傑，直到23年開始先至由梁嘉琪加入，成為固定班底到依家。數返轉頭，其實森美同小儀嘅合作最早要數到1997年，由嗰陣時開始主持過唔同類型嘅電台節目，然後一齊進軍電視界，可以話係形影不離啊！不過間中咧都有傳過佢哋不和嘅，亦都有人話森美成日蝦小儀啊！嗱，江湖傳聞嚟㗎咋，熟悉佢哋嘅人都知道咧，其實佢哋兩個感情好好㗎。講返早霸王呢個節目啊，其實每個朝早都會有唔同嘅內容㗎，例如禮拜一佢哋會估下問題或者邀請嘉賓上嚟，禮拜4就會播下全球華人金曲至尊歌，當然唔少得嘅一定有禮拜5，你知道唔知道有人掛住你？你又有冇試過打上電台表白呢？早霸王嘅完結對好多人嚟講都真係好唔捨得啊！就好似身邊突然之間冇咗一樣熟悉嘅嘢，仲有海外香港人話佢哋一定會校定時間開網上電台聽早霸王啦！再見啦，早霸王，多謝你16年嚟陪伴住我哋，終於要同你哋講拜拜啦，再見啦！最後想同你哋講聲，你知道唔知道有人掛住你哋啊？踢拉踢盡香港熱話新聞，請多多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踢拉各社交平台，支持踢拉繼續營運。